喂，Hello，大家好啊，又係槍王啊！今次咧，終於到拉掛呢部 Compact Player 嗱，記住係 Compact Player，因為之前咧其實喺 Compact 系列嗰度咧，拉掛已經由最先嘅 Swimmer 啦，跟住到風佬啦，跟住到 PSU 啦。咁而呢一部嘅 Compact Player 咧，係 Compact 系列嘅第4部嚟嘅。咁其實咧，較早之前咧，我都拍過條片咧，介紹過 Compact Swimmer 呢一部嘅串流機仔嘅。咁但係咧，因為呢部串流機仔咧，佢淨係得部串流嘅啫，即係佢淨係得串流嗰一 part 嘅啫。但係佢咧就冇解碼嘅。咁如果你要玩到佢最靚聲嘅話咧，當然你用埋佢嗰個拉掛嘅 DAT 咧就會係最靚聲嘅。咁不過咧，一講到拉掛嘅 DAT 咧，其實由 Classic 系列開始咧，就已經係超過10萬蚊以上㗎啦。咁喺對於好多嘅玩家嚟講咧，呢個係一個心理關口嚟嘅。咁所以咧，今次咧佢終於出一部叫做 Compact Player。咁而呢部 Compact Player 咧，佢入邊係有晒 Swimmer 嗰個技術啦，即係Compact Swimmer 嗰個技術之餘咧，佢另外再加多份 DAT 喺入邊嘅。咁而嗰份 DAT 咧，大家係可以透過一條 LAN 線咧，就可以直接上串流啦。咁或者咧，大家可以透過你嘅 NAS 咧，直接攞你嘅 file 啦。譬如你啲 Hi-Res 嘅 file，PCM 可以 support 到去32、384嘅，咁而 DSD 咧亦都可以去到256嘅，咁或者 DSD 都可以 support 到嘅。咁另外佢份 DAT 嗰個輸出嗰度咧，一對嘅 RCA 輸出咧，咁亦都可以就咁樣將條 RCA 就直接入你部前級嗰度，或者你部合併機嗰度，咁就已經可以做到拉掛嘅串流加解碼嘅功能㗎啦。嗱，咁今次咧呢部機咧，就終於到我手啦！咁我而家咧同大家一齊開個箱，睇下究竟入邊個真身係點樣啦。咁好啦，咁開咗個盒之後咧，大家見到啦。首先而家咧一本嘅 Compact Player 嘅 manual 啦。咁另外咧就係有隻火牛啦。咁而呢隻火牛咧係幾多 V 嘅咧？哦，都係12V5A 嘅。咁所以咧，如果大家屋企係有一隻靚嘅 LPS 嘅話咧，咁亦都可以俾電佢嘅。好，跟住再對落，再對落咧就一條歐式嘅電源線啦。另外咧，仲有一個好乾淨嘅拉掛手套，係啦。咁不過呢個拉掛手套咧，我都係唔會開佢噶啦。咁又係擺翻埋一齊先。好，咁我開咗呢邊箱之後咧，咁我哋就快手開埋隔離嗰個主機啦。嗱，咁而主機嗰方面咧，好啦，嗱，主機就係咁樣嘅，亦都係一貫嘅 Compact 系列嗰個 size 啦。咁亦都係成嚿都係用實心鋁去攞出嚟嘅。咁而嗰個底嗰度咧，因為咧呢一部 Compact Player 咧，佢機仔細細啊，變咗咧你都唔知換啲咩釘腳落去，除咗佢原裝嗰粒之外。咁所以如果大家係冇諗住用 VFS 嗰塊板嘅話咧，咁我建議用釘箭啊，用所有嘅箭材咧，你就咁樣放部機喺面就已經可以㗎啦。咁至於你係放喺呢兩條避震膠上邊啦，抑或係直接掂落去嗰個機底嗰度咧，咁大家咧就可以自己試。我自己咧就中意將佢墊咗落去呢個避震膠嗰度嘅，感覺上咧係會實淨啲，同埋柔和少少嘅啲聲。咁所以就大家自己玩下啦嚇。咁跟住咧，大家睇埋個機背啦。嗱，其實機背咧就最簡單㗎啦。呢度有多粒 reset 掣喎。OK， 我哋由個地線嗰個位開始講起啦。嗱，呢個咧就係個地線俾你玩地盒嗰個位啦。咁另外咧就係有個 reset 掣嘅。咁 reset 掣再隔離咧就係個 RJ45嗰個插啦。咁再隔離咧 USB 呢個位咧就係俾你接駁翻一啲手指啦，或者係一啲 portable 嘅 hard disk 咧，入邊有歌嘅話咧，亦都可以直接入落去嘅。咁跟住再隔離咧就已經係個 analog output 嚟嘅啦。咁就係 RCA 嘅。跟住咧再隔離咧就係12V 嗰個 DC 插啦。咁成部機嗰個結構咧就係咁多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就將部 Compact Player 咧就接駁翻落去佢嗰個 Compact PSU 嗰度。咁跟住咧就再播啲歌俾大家聽下啦。
咁好啦，大家又聽完歌翻嚟啦。嗱，我不嬲咧呢一套機咧，我都係大家見到啦，我都係駁緊套 Classic 系列嘅。咁之前咧，大家見到頭先嗰個畫面咧，就係我側跟嗰部咧，其實係部 Compact Streamer 嚟嘅。嗱，咁而個輸出嗰方面咧，就係透過條 Lagua Link 咧，就直接去咗 Classic 嘅 DAT2 嗰部嘅解碼嗰度嘅。咁跟住先至再去 Classic PM 啊、Classic Power M 啊咁樣出聲嘅啫。咁我不嬲都係咁樣駁㗎啦。嗱，咁而今次咧，我同大家都係第一次聽 Compact Player 呢一部機。嗱，咁如果以頭先嘅表現咧，我覺得部 Compact Player 比起部 Streamer 再加埋 DAT2 嗰個表現啦，大約我諗可以做到80%到嘅水準嘅。即係當然啦，如果可能係一個再大啲嘅系統嗰度咧，可能嗰個分野咧可能會再大啲嘅。咁但係咧，如果以而家我用晒成套嘅 Classic 系列啦，咁PM 啊、Power M 啊，全部都係 Classic 系列啦。咁跟住就係推對Vivid 嘅 G4 嘅 CU 版啦，呢個最新版本嘅 CU 版。咁如果喺我而家呢一個組合咧，我覺得除咗係嗰個分析力啦、個背景寧靜度啦，即係講緊個分隔度啦。呢一個咧係比較有明顯嘅分別之外咧，喺個人聲嗰種感染力啦、嗰種感情或者係人聲嗰種喉底嘅細緻聲咧，其實佢係出到晒Lagua嗰種味道嘅。嗱，咁而呢條片咧，我就冇諗住再將個音樂咧就零舍舍分開㗎啦，因為咧我覺得呢條片咧短短地咧俾大家一次過聽埋去。頭先嗰個表現係點樣？因為我覺得嗰個表現咧真係好鬼正嘅。嗱，我相信咧，你哋透過耳機咧，一定聽到Lagua嗰種獨有嘅人聲嘅魅力啦，嗰種幼細啦，嗰種滑啦，嗰種感覺，大家一定會聽到嘅。就算透過 YouTube 你都聽到嘅。嗱，咁最後咧，同大家嚟個總結啦。嗱，其實咧喺Lagua嘅 Streamer當其時一出嗰陣時咧，我已經係話Lagua最平嘅器材。一定係呢一部 Streamer 噶啦，咁當然部 Streamer 係賣3萬零4萬蚊嘅啫，咁但係呢一部嘅 Compact Player 咧，佢係賣48000度啦，48000度，咁大約係貴1萬蚊度，比起部 Streamer，咁但係咧佢係有埋份 DAT 喺度嘅，咁所以咧而家咧呢部 Compact Player 咧，我相信應該係Lagua咁多個器材裏邊咧。係最抵玩嘅一部，因為佢一定係抵玩過部 Streamer嘅，因為部 Streamer 咧唔計 DAT 咧，即係當然啦，你如果用緊部 DAT Lagua嘅 DAT 嘅話，咁當然你要就買部 Streamer 就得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喂唔係喎，我都諗住升級部 DAT， 諗住升級埋嗰個Streamer 嘅話咧，咁我建議大家咧一定要考慮下呢一部嘅 Lagua嘅 Compact Player 嗰種獨立咧，真係好吸引嘅。咁大家如果想試嘅話咧，咁可以嚟翻俱樂部，即係打翻呢一個電話揾翻我啦。咁約翻個時間上嚟試音，亦都可以。嗱，或者咧，大家可以去翻中環嘅凌志音響嗰度咧試音，亦都可以嘅。嗱，咁今次呢條片咧短短地啦，咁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